嚟到第13題，咁首先題目同我哋講話 AN 啦，係 the nth term of a sequence， 然之後 A2 等於7 A5 等於35，然後再俾咗咁樣嘅 relationship 我哋A8 等於幾多？呢一題咧就首先會講咗次我哋點樣做先，然之後再去解釋點解我會咁樣做嘅。咁首先我就將 A8 爆開啦，用呢一個 relationship， 咁等於 3A7 減 2A6， 咁然之後咧再將 A7 同埋 A6 再爆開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再做一啲化簡啦，就會得到咁樣嘅 expression。我哋再次將 A6 爆開，咁我哋再化簡啦，就會得到呢一個 expression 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度之後咧 ，A5 係我哋已知嘅，因為佢係35啊嘛。咁之後 A4 我哋係唔知嘅，咁我就會用同 A2 同埋 A5 有關嘅 relationship 去揾翻 A4 出嚟。咁就係我會用 A5 等於 3A4 減 2A3， 然後 A4 等於 3A3 減 2A2 呢兩條式。咁我哋可以發現咧，原來 A2 係7，然之後 A5 係35咧，係題目俾咗嘅資訊我哋。咁然之後我哋仲有嘅 unknown 咧係 A4 同埋 A3。咁呢度咧就會變咗一個 two unknown 嘅一個 simultaneous equations 啦 ，which is 我哋係有能力去 solve 嘅。咁我哋再將呢個 simultaneous equation 寫好啲咧，就會變成咁樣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可以撳計數機啦。咁我就可以得到 A4 等於19同埋 A3 等於11。咁其實我哋呢度可以唔使揾 A3 都做到。A5 等於35，咁 A4 等於19。咁我哋再撳一次計數機咧，就會知道 A8 咧等於259啦。咁咧呢條題目就係咁樣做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嚟講下點解我會有呢個 approach 咧。咁我自己以前做呢一類型嘅題目咧，其實係會先將所有題目有提過嘅 specific 嘅 terms 嘅 relationship 寫晒出嚟先嘅。就譬如係 A3 等於 3A2 減 2A1 啦，然之後 A8 等於 3A7 減 2A6， 然之後我會將中間嘅全部寫晒出嚟。因為以前啲題目其實佢唔會話好似今次有咁多條式啦，同埋當我寫晒出嚟嘅時候，如果即係就可以一條一條咁樣代翻啲式落去，咁慢慢 solve 就 solve 到嘅。咁如果你計數比較快嘅話咧，其實好快就可以 solve 到。咁呢個方法都幾萬用嘅。如果你想去睇下以前點做嘅話咧，可以睇翻2025年嘅嗰題類似即係嘅呢個題型嘅嗰一題啦。咁我嗰度應該係即係都示範咗我點做呢一類型嘅題目。咁但係咧呢一題係呢種方法咧，我就會選擇唔採用，咁就採用咗而家我展現咗呢個方法啦。咁就因為佢嗰個 A8 同埋 A2 嗰個之間嘅相差嘅 terms 實在太多啦，佢 involve 太多條式，咁所以我哋就試下用呢個方法，咁樣好似方便快少少嘅。然之後你可能會問嘅第二個問題咧，就係點解我偏偏咧係喺呢一個位停低咗？咁點解我唔喺呢一度就去用呢一個 simultaneous equation 去 solve 咧？因為你發現即使係呢一度咧，我都係做緊
two unknown 嘅，咁其實我係咪揾到兩條 equation 就可以好似我下邊綠色咁樣寫可以 solve 到啊？係咪？反正我下邊 solve 咗 A3 同 A4， 我都有一個 unknown 係即係 A3 係唔需要用到咁樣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，如果我喺呢一度就嘗試 solve equations 嘅話，會發生咩事？咁我哋又將 involve 佢兩個嘅式寫埋出嚟啦。咁就係 A6 等於 3A5 減 2A4 A4 等於 3A3 減 2A2 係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發現原來我哋有喺呢一度咧係多過兩個 unknown 嘅，即係我哋有 unknown A6、A4 同埋 A3。咁 two equations three unknowns 咧，我哋就 solve 唔到啦。咁我哋就即係呢個就比較棘手。咁有第三個問題，咁就係考試嘅時候咧，我點樣先至可以知道我嚟到呢一步係要繼續落去㗎，而唔係去做其他嘢？老實講，即係我自己係即場試下做一次啦。咁我嘅 approach 咧就係我嘗試唔睇任何嗰啲溫習嘅筆記，我試下用最常理嘅方法去解呢啲 MC 題。咁樣嘅話咧，其實我係冇一個判斷到我要喺邊度就 cut 啊，邊度就換方法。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如果你做到呢一步嘅話咧，你唔爭再可以繼續做落去咯。咁呢一題可以話到俾我哋知道嘅就係，原來我哋可以拆開兩 part 咁樣去處理嘅。首先將個 A8 express 咗一啲細啲嘅 terms， 譬如係5同埋4咁，然之後再 solve simultaneous equation。咁對於即係呢一題我嘅睇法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。